Hello， 大家好，我係 Dixon。上次有條露營用品片出咗之後呢，好多人都問我一啲新手露營嘅問題。咁我諗可能好多人都想 pick up 呢樣興趣開始，因為最近都好多人行山露營，所以呢條片咧我就會詳細講下邊啲 item 咧係最 essential 嘅，同埋最尾就會講下所有嗰啲 item 可以喺邊度買啦。不過咧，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即係露營好似一定要買好多嘢咁樣樣。其實咧，你搞掂咗最基本嗰啲之後咧，其他就即係好個人嘅啫，睇你自己啦。好嗱，第一個咧就係個營啦。營咧最好就係買一個有天幕嘅蒙古包，就好似而家呢個咁啦。你見到個天幕就喺出邊啦，咁跟住入邊咧就係個內膽，咁出面嗰個咧就攞嚟擋風擋雨嘅。記得咧就要拉直晒啲營繩，入邊咧就瞓嗰個帳篷啦。日頭咧記得要拉埋個蚊網，如果唔係咧所有嗰啲蚊蟲咧都會飛晒落去。嗱，我呢個就係單層嘅營啦，你見到又唔係話即係完全頂唔到嘅。我試過咧好大風啊，落雨都冇事嘅。不過咧就成個營咧就會搖得好犀利咯，同埋即係你成晚就硬係會驚住入水咁樣樣。咁如果你唔想擔心嘅話咧，就最好買翻個雙層嗰啲營啦。有一款營咧就標榜話會自動識開嘅，咁我就唔建議新手買嗰種啦，因為嗰個通常都會比較即係重好多嘅，所以我會建議買翻簡簡單單嗰啲營就得咯。其實呢款蒙古包嘅營咧都好簡單㗎啦，即係基本上佢係兩支骨打交叉篤住晒4隻角，咁佢就拱起個營咯。咁可能你扣翻啲扣喺中間，咁就拉起晒成隻營，最輕便最容易起㗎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個睡袋，睡袋通常都係攞溫度嚟分嘅，通常就會有頂10至20度㗎啦，0至10度㗎啦，或者一啲 sub-zero 嘅。香港就應該唔使 sub-zero 㗎啦。個價錢咧都係跟嗰個保暖程度嚟去分嘅。咁我諗新手咧，你買10至20度嗰個就 OK 㗎啦。如果你真係驚凍嘅話咧，咁我有一個 tips 嘅，可以喺臨瞓前咧開個暖包劈入個睡袋入邊，因為咧其實嗰個睡袋嗰個原理咧就係佢 trap 住晒啲熱力喺裏邊。咁除咗你 body heat 會發出熱力之外咧，咁如果你多一樣嘢可以幫佢發出熱力嘅話咧，其實你睡袋入邊嗰個環境就會越嚟越暖㗎啦。不過咧睡袋呢樣嘢咧都比較個人嘅，所以我覺得可以落去鋪頭度自己感受下個質地咯。好啦，跟住咧就到地席啦。地席咧就有兩款嘅，一款就係吹氣嘅啦，一款就係海綿嗰隻。其實就冇乜所謂嘅兩隻，純粹個人喜好嘅啫。兩樣都有好處有唔好處。好似我呢隻吹氣咁樣樣咧，收埋嘅時候咧就個體積細啲啦，你見到得咁細嘅啫。同埋我自己覺得嗰個 insulation 就做得好少少嘅，但係 set up 佢咧你就要又要吹氣啊，跟住收翻埋又要放翻氣咁樣就多咗個步驟啦。另外一隻咧就係海綿嗰隻，海綿嗰隻都有兩款嘅。一款係捲嘅，一款係摺嘅。捲嗰款我諗大家都會即係 picture 得到大概係點樣樣啦。摺嗰隻咧就叫蛋隻，咁蛋隻咧就係真係好似裝雞蛋嗰個雞蛋盒嗰啲形狀咁樣樣。嗰個就本身就算 even 摺埋咗咧，摺到最細咧個 size 都大嚿嘅，可能要放個袋出邊。但係你鋪佢出嚟嘅時候就即係就咁攤開就得咯，唔使搞吹氣嗰啲成啦。好，講完 sleep system 咧就講 cook system 啦。首先係 cook set 先啦 ，cook set 咧就揀最基本嗰隻就得㗎啦。我知道 Decathlon 有套煲係咁樣嘅，嗰隻都 OK 嘅。另外有個都出名嘅牌子叫 Kofia 啦，咁嗰個都大路多人買嘅，都可以留意埋嗰個牌子。咁點解個煲咧就係通常咧睇你人數嘅啫。咁如果你多人3-4個人或者以上嘅話咧，就可能要一套大煲一個細煲，跟住加個煎 pan 咁樣樣。如果你2個人去嘅話咧，就可能一個煲一個 pan 就夠㗎啦。同埋就係嗰個重量嗰個問題咯，即係最好嘅係越輕越好啦。有啲煲咧就會有啲易結塗層嘅叫做有啲人就聲稱話易結塗層嗰啲會致癌啊，或者釋放啲有害物質啊，或者刮佢嘅時候嘅啫。但係啲 report 都係比較有爭議性，即係都未有一個定案。即係我諗易結鑊本身呢樣嘢啊，都出現咗好耐㗎啦，又唔需要話太過擔心佢影響健康問題嘅。
好，跟住爐方面呢，我諗大家都係揀氣爐㗎啦，即係燒 gas 嘅。我就建議盡量揀翻個底座大少少嘅，因為你就算擺個大啲嘅煲上去呢，都會四平八穩多啲咯。嗱，正常呢啲氣爐呢，就燒一隻叫高山 gas，咁啱啱用晒罐 gas 有冇得 show 俾大家？正常係露營係用嗰隻 gas，咁因為佢個氣壓就穩定啲啦，出嚟個火都會穩定啲，同埋會襟燒啲嘅，40零蚊罐咁樣啦。所以有啲人呢就會想平啲燒邊爐 gas。嗱，如果你想燒邊爐 gas 嘅話咧，你 make sure 你一定有 adapter， 因為正常氣爐嗰隻頭咧係放高山 gas 嘅。最好咧就係出發之前咧執嘢嘅時候就 check 清楚係咪真係啱插同埋撻得着。咁啊，如果唔係你上到山度先發現咧，咁我真係恭喜你。之後咧就到燈啦，燈咧就好多行山人士都會中意戴頭燈嘅。咁我知咧戴咗之後就係有啲樣衰嘅，咁但係咧就真係好方便，因為佢可以 free 翻你兩隻手出嚟。咁其實燈咧咩牌子冇乜所謂嘅，即係着就得噶啦。但係如果你真係想要介紹嘅話咧，有一隻牌子叫 Black Diamond 啦，個 logo 係咁樣嘅。我之前上次條片都有講過呢個牌子，佢就多啲款式啦，多啲顏色啦。不過其實你話款式方面，最主要都係嗰個光亮度啦，即係可能有啲貴啲嘅就光啲啊，同埋嗰電量嘅問題咯。但係我覺得唔係好緊要嘅，你即係揀翻最基本嗰個款就 OK 噶啦。咁營燈咧就有好多人都會揀啲一般即係 functional 嘅款咁樣啦。而家咧越嚟越多人會當營燈係一種氣氛燈或者裝飾嘅燈，所以你會見到有嗰種LED 嗰種燈條咧，即係駁住個尿袋嗰隻。仲有另一隻咧，就係叫嗰啲鐵路燈或者松果燈，我都覺得好靚，即係佢扮翻好似烏絲燈嗰隻咁，令到成個 area 都即係超級有 feel 咁樣。你想平嘅都可以去啲 functional 嘅款嘅，但係你都可以 offer 一啲 for 氣氛燈咁樣。啊，最緊要嗰樣嘢而家先記得講。個 backpack 嗱，我知道咧，如果有啲人係真係可能第一次去 camp，或者未必真係諗住長時間去，即係間唔時先去一次，咁啊好難 justify 去買一個露營背囊噶嘛。所以我建議咧，如果你係嗰類即係唔係真係好常去 camp 嘅人咧，你可以睇下你屋企有冇一啲大概28至到35 lit 嘅背囊。嗱，28 lit roughly 係點樣咧 ？roughly 就係一個 Gregory 咁嘅 size 嘅，好似26 lit 啊，但係即係 anyway 差唔多咁嘅 size 啦。咁你個袋入邊咧就可能擺你套衫啦、睡袋地氈啦、梳洗用品啊一啲小 item。咁可能型啊嗰啲咧，你就要喺出邊 attach 住或者你手抽噶啦。嗱，講明先嚇，我唔係話所有人都攞個 Gregory 上山就 OK。我意思係真係你好間唔時先去一次 camp，或者你暫時第一次去 camp，你唔想 invest 落去呢個袋度，咁你就可以試下，即係你屋企有個差唔多 size 嘅袋，你可以攞嚟用住先啫。講樣 bonus 嘅都好緊要嘅，急救包。裏邊要裝咩呢？你可能自己屋企裏邊都有啲急救物品，咁你就執個 pack 啦。一定要有藥水膠布、消毒藥水、紗布、繃帶，可以嘅話就擺埋啲唔同嘅藥落去啦，即係平安藥啦，嗰啲頭痛頭暈、止屙止嘔嗰啲。咁如果你本身屋企冇呢啲 item 嘅話呢，可以幫襯阿成哥，好似屈臣氏裏邊都有 pack 係現成有齊晒所有嘢嘅。好啦，咁跟住講下呢啲嘢咧，邊度買啦？嗱，一般人都去 Decathlon 係咪？啱嘅，我自己都之前喺嗰度買過行山杖。老實講，嗰度都 OK 嘅，即係 for 新手嚟講都選擇都係夠嘅。我知道而家好興網購啦，咁但係網購通常都係俾一啲即係好清楚自己想要買咩嘅人。如果新手嘅話，我都會建議翻係實體鋪啦。咁我頭先講過話嗰啲曲 set 啊、頭燈啊，如果你真係冇個袋，你想買個袋，咁你都可以 Decathlon 買嘅。另一間地鋪咧就叫做 ProTrack。港九新界都有分店嘅，可以去睇下，啲款都幾齊嘅。咁始終地鋪咧就有機會比較貴嘅，因為始終租金都會貴啦，係咪先？所以我自己買咧好多時候都係樓上鋪。咁我去開嗰間咧就叫做自然樂啦，就喺觀塘嘅，都幾近地鐵站嘅啫。我建議如果你話想買睡袋啊、嗰啲松果燈、鐵路燈嗰隻咧，或者而家咪又好興有隻瑞典嘅曲 set 牌子叫 Trangia 嘅，即係都可以去嗰度睇下咯。啲款又係都幾多，同埋都有啲特別款嘅，即係如果你想要少少生活態度靚少少，都可以上去睇下咯。馬老細都幾好傾嘅，即係我覺得對新手嚟講都幾緊要，因為有啲咩唔明你都可以有個人問下啊嘛。如果你身邊有啲新手嘅朋友，或者你即將同佢去 camp 嘅話咧，咁你可以 send 呢條片俾佢啦，等佢睇下有啲咩要準備都好。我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啦，咁你可以 like 咗佢話翻俾我聽。另外如果你仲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可以下邊 comment 話俾我聽，咁我喺嗰度解答大家咯。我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香港嘅 YouTube channel， 加埋隔離個鐘仔。咁我係 Dixon， 我仲有其他露營片同旅行片嘅，撳落去睇下，拜拜。
雖然我今次介紹呢個新手露營用品啊，但係我今次去呢個 campsite 咧，絕對唔係一個新手應該嚟嘅地方。